網德基金尋日開咗合夥人會議，初步好似已經接受咗永業銀行嘅開價。咁快搞掂？我以為呢單交易起碼要拖2-3個月嘅喎。係阿 Nick 嘅師傅叻啫。上次開會講到成班 fund manager 冇晒聲出。呢單 job 可能 KC 親自跟都冇咁順利。阿 Nick 啊，你跟住張強咁耐啦，究竟佢有啲咩招數咁巴閉 ？share 下。師傅成日都同我講，桌上談判最緊要係捉到雙方嘅心理，要令到兩邊都覺得個價錢對自己有利。咁呢單交易基本上都十拿九穩。你咪跟緊李元亨單 case 嘅，使出咗你師傅幾多成功夫先？但官司依家咧都仲未到戲肉，仲處理緊啲內部矛盾。Nick，頭先李元亨打電話上嚟話要炒咗阿 Hazel，佢仲指定要 Duncan 全權負責呢單 case， 而你咧就繼續做 Duncan 副手。咁對方有冇講咩原因啊？係咯，點解會炒一個留一個嘅？會唔會係 Hazel 得罪咗個客啊？呢邊師傅知唔知呢件事啊？佢同 Hazel 同 Duncan 開緊會啦。KC 唔喺度，行政上邊嘅嘢就由我哋3個先一 partner 負責。今日李生打個電話俾我，要求解僱 Hazel。公司當然要尊重個客嘅決定，但係我哋都要搞清楚究竟發生緊啲咩事。Hazel，你事前知唔知道李生呢個決定？我唔知。Hazel，呢個時候你點可以話咩都唔知㗎？尋日你單獨約李生見面，你同佢講咗啲咩？我同佢提出對方提議嘅和解方案。咁李生點答你啊？佢即時拒絕咗你，仲問你究竟係企邊一邊啊嘛？係咪？你見李生之前我同你講過㗎啦，人哋真金白銀請我哋做辯護律師，我哋點可以叫人哋辭咗主席個位啊？你咁講，個客會點諗啊？個客會覺得你咪收到對家嘅着數，所以想求其完咗單 case 就算數。做律師唔係咁㗎，我哋係要俾到個客信心。卓 Sir 之前冇教過你嘅咩？可能今次真係諗得唔夠周全，我係應該要負責任嘅。Duncan，你咪私底下見過下？係。李生琴日約咗 Hazel 之後，跟住再約我出嚟見面。佢同我講話好質疑 Hazel 嘅能力同埋處理呢單官司嘅誠意。佢仲同我講話要踢 Hazel 出去我哋律師團隊。我勸咗佢好耐㗎，本來佢應承咗我，點知突然間又改變主意。Hazel，你係公司嘅主席，我都唔想呢件事出邊啲人會亂咁講。一係咁啦，我幫你勸下李生，你繼續掛名喺我哋律師團隊裏邊，但咩都唔好理，好冇？只要我仲係負責呢單 case， 我都一樣會堅持我嘅選擇。既然係咁，不如我放手啦，由得出面啲人點講咪點講咯。都嘅，張強，你有咩意見啊？呢單 case 原本係你兩個跟開，既然你哋覺得咁做係最好嘅，我冇意見。咁好啊，我叫你準備啲文件，叫李生再開個會。而家淨係得你同我，你有咩要同我講啊？對唔住啊，又麻煩到你。如果我估錯嘅話，Duncan肯定喺背後做咗嘢。如果唔係佢梳擺，李元亨唔會做出解僱你嘅決定。我相信你都係咁諗。咁點解頭先你一句都唔反駁啦？由得Duncan喺度亂咁吠？就算我知Duncan喺背後搞小動作，咁又點啫？呢個係個客嘅決定，我仲可以做啲咩啊？你記住，你唔係律師仔，你係當案局嘅主席。KC 喺度，你都係最大。你可以俾 KC 嘅徒弟鬧到粒聲冇得出，呢個主席仲邊會有人尊重㗎？咁我應該點做啊？你記住，你係呢個鬥獸場裏面最惡嘅獅子。邊個咬你一啖，你咬翻佢2啖，要佢驚咗你，怕咗你。下次見到你嘅時候，佢哋唔敢再張牙舞爪。記住。阿力，頭先我哋開完會啦 ，Hazel 會正式退出李元亨單 case。由而家開始，佢問起呢單 case 嘅所有嘢，你一句都唔可以講。Hazel 身為公司主席，如果佢要知嘅話，我唔可能唔同佢交代單 case 進展嘅喎。我想問你，究竟係主席大啊，定係個客大啊？我哋打開門做生意，個客開到聲叫我哋幫佢保守秘密，唔好話 Hazel 啊，就
就算嗰個係 KC， 係卓 Sir 都一樣，一句都唔可以講。知道。Sam， 係，同我去希素房攞翻晒李元亨嘅文件去我房。知道。 Sam 唔使啦。真嘅啦 ，K Sir 已經同我講咗，就李元亨單官司佢有個新嘅決定。頭先咪講好咗咯，你仲想改啲咩啫？我要爭取時間搞開李生單官司㗎。諗住慳翻啲時間，我哋 Donald & Co 決定同李元亨先生終止合作。我哋唔會再幫李生處理股東糾紛嗰單 case。希素，我知你諗咩㗎？你唔甘心俾阿李生解僱啊嘛？但你冇理由將自己私人情緒放喺公司嘅生意前邊。你咁樣做即係公私不分。你唔需要理我咩原因，我係主席，我有呢個權。主席就可以罔顧公司利益嘅咩？你夾硬要咁做嘅，揾埋 YTKK 成班委員上嚟，將件事擺上台由佢哋決定。冇咁嘅必要。總之，我已經決定咗。咁你即係濫權啫。就算我濫權，都係公司約章俾我嘅權。根據內部公司守則，主席係有權決定接邊一單 job。我再重複講一次，我哋決定同李元亨先生終止合作，而你即刻停低手頭上所有同李生單 case 有關嘅工作。Duncan 啊，就算你叫晒所有委員叫埋 KC 嚟都冇用。主席如果覺得呢單 case 係冇得打，就算佢俾幾多錢都好，佢都可以以Donald & Co嘅聲譽作為大前提，拒絕接任何 case。阿 Nick 啊，同我準備一份解約書啊，打好之後即刻 send 去元芳發展嗰邊。係，師傅。大家繼續做嘢。不過呢件事仲未完嘅，登騰想踢你出局，應該係唔止你哋立場唔同，可能同其中一邊有啲咩台底協議，從中可以攞到啲咩利益。你覺得我有幾多分啊？咩幾多分啊？我話頭先嗰場戲啊，100分，冇咩啊？你要記住啊，雖然呢單 case 啊而家同 Donald & Co 無關，但係你都及實啦。登勤好有可能仲會喺背後搞咩小動作。Hello， 我係阿 Pat。我而家唔得閒，麻煩你留低口信啦，我會盡快覆你。阿 Pat 姐啊，人嘅容忍有限度㗎，你再理埋晒同工作上冇關嘅嘢，我聽日上網請我秘書。我哋望德基金成立咗15年，得到好多客戶嘅支持。我身為基金嘅總裁，一直都致力為我哋客戶賺取最大嘅利益。就喺啱啱嘅1小時，我哋同永業銀行達成咗共識，以作價13億將基金賣咗俾佢哋。喺新嘅經營者帶領之下，望德基金將會發展得更。有咧 ，Pat， 唔係張強有咩事叫你嚟揾我嘛？我今日嚟係要同你傾一單交易㗎，只要你肯收手，我保證張強會放棄同卓 Sir 嘅協議，唔再幫希素即刻離開公司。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喎？你係咪對我啲咩誤會啊？呢度冇其他人，你唔使扮嘢。你根本一直想踢佢出 Donald & Co， 你想整走佢啫，唔使搞咁大場戲啊！好人好姐又扮病，你究竟想點啊？你再喺度亂講咧，我就揾人趕你走。你懷疑我害張強，你同佢講，冇走嚟煩我，我唔會攞自己嘅病嚟講笑啊！係咪同望德基金被收購有關？你講係咪啊？你再唔走，我揾人掟你走。你俾心機扮落去啊！我一定會阻止張強插手呢個 job， 你唔會得逞㗎。Donald & Co 要同李元亨解約嘅消息，唔使1個鐘頭，全行都知。你仲有咩籌碼可以攞出嚟做交易咧？我之前同你哋講過，呢一場交易唔係因為我係李元亨嘅代表律師，係因為佢信我。我哋當事人已經接受你開出嘅條件，
只要李元亨肯投降和解，佢入邊賠償出嚟嘅金額1%就係歸你。啊，你放心啊，聽日會有好消息。你同登勤做咗咁耐同事，你覺得佢係咪信得過咧？如果我冇估錯，登勤唔會想繼續留喺 KC 身邊做狗。佢要離開 Donald & Co 就要盡快揾一筆錢。咁佢搏呢一鋪一啲都唔奇啊！佢呢個行為係犯法嘅。我哋隻眼開隻眼閉，係咪等同幫兇咧？你要記住，由始至終我哋都唔知登勤用咩方法。呢一場只係佢同我哋當事人之間嘅交易，同我哋一啲關係都冇啊！李生，呢單官司嘅所有資料我哋都睇過晒，我哋諗住同對家律師傾下。你唔好再同我講廢話，你淨係話俾我聽，究竟呢單官司我會唔會贏？仲有，我使唔使買埋嗰幾個老鬼嘅股份？其實打官司嘅嘢咧有好多變數。李生，任律師嚟咗。李生，我哋公司已經同你律師樓終止咗合約噶咯，你仲上嚟做咩？我今日唔係用 Donald & Co 嘅代表身份嚟見你，我係用李生你嘅朋友身份嚟見你。朋友啊，你一聲唔該就唔理我單 case， 我哋仲係朋友咩？幫到你嘅咪朋友咯。係咧，你介唔介意請幾位律師朋友出去先？出去先。邊個？坐。我唔理係咪我代表律師，總之你幫到我嘅，我實有好處俾你。多謝你先。點啊？有咩辦法？我諗各大狀有同你講咗，律政司嗰邊有消息，佢哋有信心喺3庭之內完結咗你教唆強姦嘅訴訟。係啊，咁點啊？聽日就會有傳媒爆你單料出嚟，你估你哋元芳發展嘅股價聽日會跌幾多？大概3至5% 度啦。咁你冇辦法，可以聽日令到你哋元芳發展嘅股價唔單止唔會跌，而且仲會調轉頭升。最簡單嘅方法，掃貨谷佢上去。只要你可以令到聽日你哋嘅股價出乎意料咁升，咁就可以證明俾對方律師知道，你單刑事 case 根本對你哋元芳發展嘅股價一啲影響都冇。我幾時都話登勤你有辦法，要升啫，好易啊！琴日我喺醫院見到佢，已經覺得佢好熟口面㗎啦。一時間我又諗唔起佢係邊個。今朝我抄到呢份報紙先知道，佢就係望德基金嘅總裁林家源。咁啊點啊 KC 啱接手單 case 啫嘛，邊有咁快見過佢嘅 client 啫？呢單交易一定有問題，佢哋應該係進行緊啲非法勾當。你講完古仔未啊？呢單收購咧，我同阿Nick喺呢幾日已經 check 過晒所有文件，起碼3次。如果有問題嘅話，我哋一定會發現。你唔好咁多心好唔好？咁你點解釋林家源去醫院揾 KC 做乜啊？你望一眼就可以咁肯定，會唔會係你認錯人啊？又或者 KC 一早就識得林家源都唔出奇啊 Day One 我哋入 Donald & Co， 你已經同我哋講，一定要防 KC 撈呢個人。張強而家發生乜嘢事啊？你突然間咁信佢嘅？我唔係信 KC 嘅，我係信證據。呢粒藥係 KC 喺醫院度食嘅，我叫咗阿 Nick 攞去化驗，證明呢隻藥係用嚟醫前列腺癌。喂 ，Nick 啊 ，KC 翻咗嚟未啊？好，我而家落嚟。由依家開始，呢件事已經告一段落，明唔明？劉生，KC，出咗院啦？張強，係啊，醫生話我可以出院，咁我見你屋企又唔瞓得咁多，咁咪翻嚟公司行下。聽日永業銀行同望德基金就會上嚟簽約，所以今日一定要搞晒所有文件同埋合約。喂，既然你出咗院咯，單 case 交翻俾你 follow 啊！唉，我唔知頭唔知路，呢單 case 係你處理開噶嘛，況且你係促成呢單交易嘅功臣，我冇理由呢個時候走出嚟搶你個風頭。咁其實邊個做都係一樣嘅啫。係啦，醫生話你個病情況點啊？
我自己係覺得好多噶啦。不過醫生又叫我定期翻去見佢。我諗公司以後嘅嘢都要交俾你同阿希數。Peter， 嗰份同我應酬個 coffee 啊，唔該。KC， 咁快出院嘅，好翻啲啦。有心，我趕住要㗎。我轉頭俾你。我個心一直都屈住一個問題喺度，我今日一定要搞清楚。KC， 你係咪將收購望德基金呢個 job 交俾阿 Ben 嘅時候，同佢開過一次會，叫佢做一份盡職調查？因為你唔熟悉呢個基金，亦都唔認識任何一個管理層，你係咪咁講過？有，我有咁。你講大話！你根本就識佢哋嘅總裁林家源，係咪啊？你把口就話將個 job 交俾張強，乜都唔理。其實你喺背後暗中同佢有聯絡，係咪啊？夠啦 ，Pat。就算 KC 同林家源係朋友，都係佢哋兩個人嘅私隱。我暫時睇唔到對呢單收購有咩影響。如果佢哋係光明正大，點解唔一早公開呢個關係啫？佢哋根本係身有屎。阿 Pat， 我知道公司以前有太多爭拗，所以而家最希望咧，以後可以做到4個字：政通人和。我同你講咗，我將呢個 job 交俾阿張強，冇任何動機。點解你硬係唔信我？我問你究竟識唔識林家源啊？張強頭先講得好啱，私隱嘅嘢我冇需要同任何人交代，但我唔想啲同事喺度亂咁猜嚟猜去。係，我同林家源係認識嘅，我同佢係1983年喺港大一齊畢業，佢亦都係我喺大學時候最好嘅朋友。嗰陣佢想食住香港回歸個勢，將自己間公司拱上市。點知撞正金融風暴，佢走嚟揾我，叫我喺證監同佢疏通啲關係，等佢間公司可以順利上市。我冇應承佢。99年4月5號，佢間公司正式倒閉。嗰日之後，我哋再冇聯絡過。3個月前，永業銀行委託我哋收購望德基金，嗰陣我先知道，原來佢已經係呢間基金嘅高層，所以我將呢個 job 交咗俾阿 Ben 去跟。我唔想因為我同佢之間以前嘅關係影響呢一單交易，所以我冇同任何人講過我係認識 Anthony。我對上一次見佢，佢知我入咗醫院，佢嚟探我哋傾咗1個鐘頭，講嘅都係以前嘅事，工作上邊嘅嘢一句都冇講過。如果你係唔信我嘅，你可以上網查下，你就知道我講嘅係咪事實。阿力，即係上網查下。Peter， 即刻同 KC 講對唔住，然後出翻去做嘢。我叫你即刻上網查下，83年佢哋係咪大學畢業？林家源間公司係咪99年倒閉啊？你癲夠未啊？我同你講多次，即係同機師講對唔住，講啊！咁多年以嚟，你叫我做咩我都聽，除咗今次。件事因你而起嘅，我叫你講呢3個字絕對唔過分。我唔想俾人話我張強帶入嚟嘅人係咁冇家教。你唔講嘅話，我即刻炒你！唔使，5分鐘後我封辭職信會喺你台面。你聽我講啊，張強，一陣間你點都唔可以收阿 Pat 嘅封辭職信。我唔想一場咁無聊嘅誤會，搞到你冇咗個好幫手。呢次係佢唔啱。如果佢連對唔住呢3個字都講唔出嘅話，我預咗揾個第2個秘書。你話佢固執喎，其實你咪一樣咁啦。你同阿 Pat 講，叫佢放心。等收購望德基金嘅交易完成咗之後，我就會正式向委員會提出，我會提早退休。咁我唔喺公司啦，佢就唔使擔心我會做啲咩小動作咯。呢個決定同你個病有關。可以咁講，你有冇聽過啊？人要走嗰陣咧，個腦突然間好似錄影機倒帶咁，會出現好多以前你已經唔記得嘅片段出嚟嘅。嗰日喺白車送我去醫院，我以為我死緊。我喺白車入邊，個腦閃咗好多個畫面出嚟。有啲係我同屋企人細個嗰陣，有啲係我讀書嗰陣，有啲係我同阿 Mary 拍拖去到結婚嘅片段都出晒嚟。單單就係當諾慶高發生嘅事，一件都冇。我終於明白呢個地方對我嚟講根本係唔重要。就算呢1秒鐘我要走，我都冇所謂。係，張強，唔錯。
卓常翻出嚟日子倒數緊，到時公司一定會好亂。我希望你留喺度，可以穩住Donald & Co嘅陣腳。我只可以應承你，我一日做係Donald & Co嘅員工，我就有責任幫公司解決任何問題。咁我就放心。師傅，車姐佢走咗啦，佢叫我幫佢執啲嘢，佢話遲啲翻嚟拎。我唔陪得你好耐啦，陣間我約咗李元亨開會，你揾我有事？你知唔知李元亨揾咗 Kevin Shi & Co 接替我哋打呢場官司啊？我知，有咩問題？我有個同學喺嗰度做，亦都有份負責李元亨單 case。佢話李元亨私底下仲有同我哋Donald & Co 嘅律師見面，嗰個係Duncan。你係咪懷疑啲乜嘢啊？我覺得佢可能背住公司私底下幫李元亨，甚至乎可能已經協商咗一啲違反律師守則嘅協議。係咪你多心啊？你哋無端端退出單官司，咁Duncan佢執埋啲手尾交代翻件事都好正常。同埋之前我見過李生，佢好嬲咁話，你係臨時縮沙翹起佢，佢以後都唔會再想同Donald & Co 人合作。我諗佢唔會再相信Duncan。可能真係我擔心。喂？喂 ，Martha， 李元亨透過證券行掃貨嘅記錄，我 send 咗俾 Michael， 希望你哋陣間個會可以順順利利。好，唔該晒。Hazel，sorry 啊，我走先啊。Michael 約我去開會啦。如果你贏咗嘅話，今晚翻去同你慶祝。好。我哋已經同我哋當事人商量過，除非你哋肯依照當日李元亨先生所作出嘅承諾，全數買翻晒我哋當事人當日所增持嘅股份，否則我哋係唔會撤銷對李先生嘅起訴。明明就係你哋漠視大圍經濟回落，將元芳發展股價下挫歸咎落我當事人，咁樣對佢一啲都唔公平。李生惹上單刑事官司，影響咗元芳發展嘅股價，係好明顯嘅事實。我哋做啲數據嘅分析，你哋可以睇睇。喂，好啊，唔該。兩位唔好意思，阻你哋少少時間。李生，係咪對案情有啲咩意見啊？今日有傳媒報道，律政司將會就元芳發展主席李元亨涉及教唆強姦案，向法庭申請加快審結程序，意味李元亨有機會被提早判刑。消息傳出之後，元芳發展嘅股價並未受影響，最新報6個6毫半，比上日升咗0.5%。聽到未啊？單新聞出咗之後，我哋公司嘅股價冇受到影響喎。你兩個咪成日口口聲聲話我之前單官司會拖冧公司嘅股價嘅，咁而家不跌反升喎，即係證明啲股民買唔買我哋公司嘅股票，同我單 case 係冇直接嘅關係。你翻去同你當事人講，叫佢唔好再亂咁講嘢。李生，你覺得會唔會有人故意喺背後掃貨，令原本跌嘅都托到變升啊啦？我唔好明你咩意思喎？啲股民買我哋公司嘅股票，因為佢對我哋公司有信心。啊，仲有，你哋三個記得今日股價上落，如果佢哋反口嘅話，第時可能會係最重要嘅證據。知道。李生，等一等啊！呢個係永日證券今朝開市嘅交易記錄，有人大手買入元芳證券，3個鐘頭之內買入咗1000萬股。如果冇咗呢1000萬股，元芳發展今日嘅股價肯定會跌3%。李生，我諗你估都估唔到，掃貨嗰個人個名同你一模一樣，都係叫 Frankie Lee。嗰個人其實係咪你啊？係咪你想托高個價？等你可以大大聲同我哋講，貴公司嘅股價根本完全唔受你單刑事官司嘅影響。你係咪揾定呢？我車埋你啊！哦，唔使，藥劑附近啫嘛，聽日公司見啦。 Michael，
係咩事？冇，我見你好似唔係好開心咁。你覺得我哋呢單官司贏得唔光彩？你覺得？我從來都唔係好理手段，輸同埋贏先係最終嘅目的。我就啱啱相反，我覺得做律師咧係一個遊戲，一個幾好玩嘅遊戲，因為大家都可以喺法律程序上高公平競爭。但我慢慢覺得好多人唔守呢個規則咯。Michael， 其實冇人會理個遊戲規則係點樣㗎，大家只會留意邊一個第一個到終點。可能你講得啱啦，不過話時話，若果你唔講，我真係估唔到你師傅係張強，要我估，我以為係 KC 咯。唉，唔講啦，聽日見啦嚇，拜拜。KC啊，你喺證監做咗幾多年啊？都成10幾年咯，咁查實你每日對住啲差唔多嘅 case， 又睇住差唔多嘅文件，你唔覺得悶嘅咩？我同自己計過5年，5年之後，我要係證監入邊最大嗰個。你做到證監嘅 CEO 啊，揾得幾多錢啊？頂籠年薪都係800萬。你想我過嚟當咧 Co？ 當咧 Co 嘅 Managing Partner， 年薪1500萬。如果你係唔滿意嘅，仲可以再傾嘅喎。Charles， 對我嚟講，錢未必最重要。冇錯，我俾你嘅唔淨係錢咁簡單。我做咗咁多年，我覺得好攰，我想退落嚟。但係每當我諗起，我退咗落嚟之後，有邊個可以幫我睇住咁大間公司咧？我諗咗好耐，除咗你，我諗唔到第二個。唔好講笑啦，Charles，冇咗你啊，我唔信當人工仲可以行得咁順。如果你肯過嚟啊，我估計我哋公司仲會發得更大。我而家真係冇嘢諗，只係想退落嚟，求其喺公司掛個名，做個精神領袖，每年分多少分成俾我，咁我就夠噶啦。咁大間律師樓，你真係覺得我搞得掂？我從來唔會睇錯人嘅。3年之後，我會同公司委員會正式申請退落嚟。當人工就由你 KC 樓一個人話事。嚟，你過嚟。過嚟試下張凳嚇。3年之後，我呢間房就係你嘅。仲有呢張凳咧，都係你坐嘅。希秀呢邊我翻嚟啦。希秀，喂，希嫂，你兩隻要去邊啊？又話同我慶祝嘅。Sorry 啊，今晚要同 Libby 開嘢，你唔好等我哋啦。我諗今晚要通宵喎。你哋唔喺公司啊？你哋去邊啊？我唔同你講住啦，夜晚翻嚟先同你傾。
呢份咧係05至07望德基金嘅表現報告，交俾你啦。今次麻煩晒大家，聽日11點鐘就係永業銀行同望德基金正式達成買賣協議嘅簽約時間。呢單 case 嘅所有文件，我同阿 Nick check 過唔止一次，但我總係覺得呢單交易太過順利。你哋話我多疑又好，話我小心眼都好，我從來唔怕一單 case 有幾咁麻煩、幾咁複雜，我反而會擔心一單無風無浪嘅 job，因為問題經常會出現喺一啲我哋唔為意嘅細節入邊。剩翻呢10幾個鐘頭，我希望大家可以俾到個答案我，話俾我聽，我嘅擔心係多餘。唔該晒大家。永業銀行發出新聞稿，將會喺今日正式簽約落實收購望德基金。今次會係佢哋近年嚟最大額嘅收購，而佢哋亦都好有信心，可以繼續維持望德基金喺過去15年嚟每年俾到投資者15% 嘅回報承諾。唔介意啊嘛？錢擺咗喺餐台。你咁奇怪嘅，叫我嚟淨係陪你瞓，咩都唔使我做。失望。唔知點解我硬係唔係好慣張床隔離冇人瞓喺樹。咁如果你下次想揾人陪你瞓，可以直接打俾我嘅。早晨，咁多位，坐。我知道你記者咧時間好寶貴嘅，我都唔兜圈啦。今次有一單好有價值嘅新聞交俾你哋。你自己知道永業銀行用咗13億嚟收購望德基金呢單交易㗎。但係呢單交易應該一陣間就喺你律師樓正式簽署合約嘅喎，係咪出現咗咩問題啊？你哋知唔知點解永業銀行肯用13億咁高價嚟進行今次嘅收購？劉生啊，你係咪有內幕消息啊？望德基金根本係一個爛攤子，唔好話13億啊，一半都唔值。呢度有一啲望德基金嘅交易記錄，裏邊清楚顯示佢哋已經虧蝕咗手頭客戶60%嘅投資。但係冇理由永業銀行嘅核數師冇核實過望德基金嗰邊嘅財務報表㗎。因為中間有人串埋做咗手腳，令到呢啲資料從來冇喺交易過程披露過。點解會咁嘅？係咪有人從中抽起咗啲文件啊？因為有人收咗望德基金嗰邊嘅着數，故意收起啲文件，等永業銀行買貴貨。呢一個人就係我哋公司嘅律師張強。師傅，永業銀行同埋望德基金嘅代表已經到咗，我哋可以過去啦。我知道我咁樣約你出嚟好唐突，但我真係勸唔掂張強。Hazel，
你係公司嘅主席，你有權叫停任何一個 job。你幫我打電話俾佢，你叫佢千祈唔好簽呢個名啦 ，please。尋晚我哋好多同事咧都上咗張強屋企，重新將永業同埋望德嘅資料核實咗好多次。如果真係有問題嘅話，唔使你講，我都會叫停啦。但我哋真係揾唔到有啲咩漏洞喺裡面啊嘛。揾唔到唔代表冇啊，因為咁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拖住單 case 啊？你都話我係公司主席，如果冇任何實質嘅理由夾硬拖住單 case，只會損害個客嘅利益。我唔可以咁做。1個禮拜，你俾多1個禮拜時間我啊！你唔好話1個禮拜啊，就算我拖1日，我都要同個客解釋。仲有公司班委員會咧，咁不如你教我啦，我用咩理由好啊？唔好意思啊，Pat 姐，我個會差唔多開始，我翻去先啦。Hazel，如果係我估錯，我向你道歉。但如果我估啱，後果好嚴重㗎。你係公司嘅主席，你都有責任㗎。謝生、林生、新律師，你哋睇嗰份合約冇問題，再喺上面簽個名，正式完成永業銀行收購望德基金嘅交易。我哋呢邊冇問題，我都冇問題。咁請兩位簽名。恭喜晒兩位！尋晚辛苦咗成晚，今日終於簽咗份約，不如我哋一齊出去食飯啦！我請。打邊爐？我想食法國菜啊！食咩都冇所謂，Hazel你話事。阿力打俾你師傅，叫佢一齊嚟啊！好啊。有間法國菜好好食㗎。喂，師傅，佢哋話想約你咧一齊出去慶祝啊！哦，咁好啦。你師傅唔嚟啊？係啊，佢話有啲事，不過佢話咧會送份禮物俾大家。送咩啊？咁我又冇講啊。你都有分到個樣。阿姐，都隔咗咁耐咯，咩火都熄晒啦。咁呢幾日咧，我當你請假嚇，聽日好翻工咯喎。我咁低聲下氣嚟揾你，算啦好冇？份辭職信我俾緊你啦。我以前鬧過你嘅説話，我收翻晒，咁好未啊？封信我已經 CC 咗俾人事部，我已經唔係 Donald & Co 嘅職員，你亦都唔係我老闆。唔該，你唔好再騷擾我。咁啊，仲簡單嗱。我準備好份 application form， 你淨係簽個名，咩都唔使填，聽日正式入職。我夠叫你唔好簽嗰個名啦，你又簽，咁我而家做咩要聽你講要簽呢張 form 啊？你再唔走，我就報警。唔好咁小氣好冇？嗱 OK，我張強拍心口，加你2成人工，好未？第1個9。係我唔啱。OK， 我同人事部講，加夠你3成，當係我向你賠罪，咁得未啊？第2個，你捉佢辭就辭啦，我就唔信成個香港淨係得你嗰個秘書。發生咩事？佢哋商業罪案調查科。你睇下今日個報紙。張律師，永業銀行收購望德基金呢個交易，你係咪買方嘅代表律師？係啊，我係買家嘅代表律師。咁係咪雙方嘅所有文件都會經你手？係。麻煩你睇下，你有冇見過呢啲資料？冇。呢啲資料喺望德基金舊年11月至2月嘅交易記錄，記錄顯示佢哋因為購買石油期貨錄得巨額虧損。點解呢啲資料冇喺望德基金嘅賣盤入邊嘅？我唔知。會唔會有可能有人故意收埋呢啲資料，有心促成呢單交易？
我唔知。你冇可能唔知有呢啲資料喎，定係你根本唔想俾呢啲資料個客睇到，而令到呢單交易告吹？我希望你去收翻你呢個價錢。我唔知點解會有一份11月到2月份嘅虧損記錄，我亦都唔知點解呢份虧損記錄冇出現喺我嘅資料入邊。就算你係問多我100次都好，我答案都係3個字：我唔知。唔緊要啊，有一件事我諗你一定知。望德基金總裁林家源喺交易完成之後5個鐘已經離開咗香港。佢臨上機之前入咗300萬入一個銀行戶口，個戶口嘅登記人係你張強。張強，係你嚟得啱。我正想揾你，想話個好消息你聽。原來呢個世界真係有奇蹟㗎！我去招似你公真，你估都估唔到我啲 cancer 冇晒。你話奇唔奇？你唔好喺度做嘢，你根本就冇 cancer。你個扮病裝個局俾我踩落，係咪？全中。真假，何謂是非黑白？人在變天的一瞬間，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。絕寧懸崖未會怕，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。局勢如期未會怕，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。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，是與非從來無放下。就算風急雨滑，未來極力維護的不會推翻，沒困惑。我信。